萬港幣已經買到差不多車，全部都係你㗎，唔喐得㗎嚇，好靚㗎，係一個好時尚嘅設計。你哋都知道我放緊假，我嚟咗 Bangkok，咁好多人覺得嚟 Bangkok 做咩咧？梗係吃喝玩樂啦，係咪？咁你咪以為我嚟畫展咧？你係估唔到㗎，今日嚟睇樓啊！而家咧，我睇呢一個咧係 one bedroom 嘅單位。咁以下一啲好專業嘅介紹咧，我就交俾呢位帥哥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可以進來看看。咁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。其實咧，泰國嘅人咧係比較少喺屋企煮飯嘅，都係無飯夫妻嚟㗎。呢個 shower room 咧都唔係嗰種，即係你覺得好逼唔喐得㗎。咁嚟呢一度咧就可以入到去房間啦。出面其實係一個 balcony。你哋嚟睇一定要留意一個東西，貼紙。你見到有貼紙嘅東西，到時收樓係冇，但係換言之，冇貼紙嘅全部都係你㗎，免費俾你㗎。好，我哋而家出嚟聽下。咁你會睇到啦，一個係一個好時尚嘅設計。聽聞咧係咪老闆啊？咁佢係一個藝術家。咁點解頭先喺我哋入嚟之前會有一個畫廊？其實都係阿 Convo 嘅作品。價錢係差唔多係800萬泰銖，大概200萬港幣。已經買到差不多400尺。江湖傳聞咧都知道我好中意買磚頭嘅，係為投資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話喂咁投資咁點解我會選擇 Bangkok 咧？我覺得Economy 紅螺同埋淘寶呢3個地鐵站啊嚇，可以理解成為好似喺香港嘅油尖旺，都係啲好旺嘅地區，投資更加要揀旺嘅地區啦。大家會問啦，咁佢個回報率高唔高啊？幾多咧？喺評論區問我，我私底下話你知。